大家好，我想推介一下我最近非常鍾意嘅組合，就係呢個嘅淡華海藻膠原精華同埋我哋呢個小藍樽油。首先呢，我會將一大泵嘅精華呢放喺我手心嗰度，然後我會再落2至3滴嘅小藍樽油喺我嘅手心入面。大家可以因應自己皮膚嘅狀態啦，加減嗰個精華同埋油嘅分量。如果想水分度重啲嘅話，我哋就落多啲精華，落少啲油，然後我哋就將佢撈埋一齊。一撈嘅時候，你會發覺係非常之軟滑同埋好保濕。一搽上面嘅時候呢， Blue Oil 嗰陣好香甜嘅蘋果味啦，真係好舒服同埋好減壓。其實呢 Blue Oil 入邊嗰種咁香嘅味係嚟自於我哋嘅藍牙谷精油啦、西瓜油、金桔花、苦橙葉等等。呢一個成分呢，佢哋係可以有雙重膠原蛋白嘅功效，因為小藍樽油佢可以幫你刺激我哋嘅膠原蛋白啦，減淡我哋嘅細紋同埋瑕疵，同埋鎮靜我哋嘅皮膚。好多客人表示用完暗粒都減少咗好多，所以佢同我哋嘅膠原精華一齊用呢，效果係非常之好。我發覺用咗之後呢，最近嘅皮膚狀態係非常好同埋好保濕，所以大家有機會都試下啦。